我隻名我唔記得。我做邊個啦？我啊，聽對方嘅。啲林峰。即係阿峰落嚟，阿峰嚟咩啊？唔係咯，唔係呢幾號啊？即係我哋佢哋又調咗啊！又調咗啊！點解佢哋四嘅？呢三四先兩個。呢三。咁你做咩啊？唔知點解喎？低少少，係冇波，冇波再中間波。
慢慢少少。哪一件？如果係你咧，都係讓咗我哋都未到。你過去嘅點咧？佢打你嘅喎。得㗎啦，到位得㗎啦，